迎大家嚟到 C 級聯盟，我係 Cherry 馮海琪啊，我係 Shabby 邱美美，我係孖爸跳 popping 嘅孖爸，耶！好勁，我自己介紹自己仲諗住又要誒、欸、歡迎你咁樣添，唔使噶啦，自動播噶啦，慣咗噶啦，我相信咧跳舞嘅人。一定是有自己的個人風格去介紹自己的，因為很多的 body gesture 去表達自己的嘛。嗯，那我們最近最見到孖爸的演出就是狂舞派電影，是不是？是的。是啊。是啊，是啊，是啊，那我們等孖爸說一下，在狂舞派拍電影的時候有沒有什麼趣事？哇，很多啊。說其中一兩樣吧。其實拍這部戲呢，就雖然個時間都很快啦，但幕後就做了很多功夫嘅。嗯。我是去跟導演監製去講很多關於香港，咁我跳了咁呢14年嘅歷史嘅經歷啦。哇！咁佢就係啊，因為導演監製都有問我，係成日我哋晚晚成日咧都喺餐廳咧就去傾啊，又去拗啊，點解咁咁咁啫？點解咁咁咁啫？咁因為導演監製咧，佢就係啊。拍呢啲嘢，佢寫劇本好專長。咁跳舞嗰度咧，咁我就再講俾佢聽，因為佢都有問我究竟香港以前發生過啲咩事，咁我咪就講俾佢聽啦。咁其實去做一啲幕後嘅工作啊，係嘅時間長過你拍嘅時候嘅。我想問咧，主角嗰啲舞係咪都係你哋拍嘅？主角啲舞就其實主角咧，佢好多主角有幾方面嘅。咁其實成套戲。拍完譬如你話男主角女主角，咁女主角就本身識跳舞嘅，咁就唔係街舞，佢係跳好多jazz 係啦係啦係啦，咁就有其他嘅排舞師嘅，咁我喺裏面負責都有編排，咁啊 Wolf Topaz 嗰邊咧裏面有啲有部分係我排嘅，尤其是蘇曉文。蘇曉文就一個跳舞一個 beatbox 啦，跳舞嗰係我 beatbox 嗰個，其實我 partner 嚟嘅。咁我哋合作好多年嘅，合作咗好多年。咁嗰部分都係我排嘅，甚至乎話我自己嘅 solo 啦，我自己要去編排啦咁樣咯。哦，咁我有興趣知道咧，其實剪片方面你有冇參與其中咧？啊，剪片嗰方面咁就自己唔係專長就冇啦，但係佢哋有問我嘅關於咁樣好唔好啊？即係啲技術指導啊，咁樣有邊啲 shot 係特別係一定要剪落去嘅，咁樣會唔會？其都會啊，我哋會商量啊咁樣嘅。因為我見人哋拍嗰啲咧舞蹈 MV 咧，都有個排舞師喺度對住同個導演傾，哇呢一個咁樣咁，因為跳舞嗰 part 嘅畫面都係由佢哋編。即係排舞師去定㗎嘛，我哋一齊睇啊！係啊，會一齊睇。拍完之後就好開心，一齊睇睇呢個 shot 得唔得？因為我有一晚咧係拍到凌晨五點鐘喺香港石板街嗰邊，咁有一個 dancer 你一定要識佢，叫 Tommy Gunn， 咁喺美國嘅，咁專登請過嚟，佢係只腳咧有一隻腳係斷咗，我有睇啊，係啦，佢係真係好犀利嘅，咁。至於你話佢嘅嘢有冇編排到咩？係冇人編排到咩啊！佢根本自己排俾自己，太犀利！因為嗰啲力學啊，佢自己先識運用到個人點轉啊！佢跳嗰啲係 breaking， 係啊，咁就hip hop 裡面街舞嘅其中一種。但其實佢係咪出事之前已經係跳緊舞嗰啲人嚟嘅？係。哦，即係嘅電影入邊嘅故事係同佢真實嘅故事相近嘅。係啊，根本就一樣。但點解會？但點解會有個？咁嘅構思會揾到佢咧？首先就係佢喺香港嚟講，我哋好多人都識佢啦。咁我哋有朋友啊，啲又話俾導演聽，呢個人你要拍一條熱血片咧，呢個人係非常之好。同埋佢因為跳舞佢個義肢啊，之前要做個手術，如果你唔鋸咗佢咧，就跳唔到舞啊。佢寧願鋸咗佢，係咁樣樣。其實佢過到嚟香港去做一啲分享。我就更加會清楚呢個人嘅嘢啦，佢真係好犀利。咁就識咗我都係，好開心。佢喺香港出現。其實佢都好正面嘅喎，佢都。正面㗎，同埋佢做嘢好有要求嘅。仲埋佢轉數都好快。咁佢一定係一個聰明嘅人啦。係咯。俾佢無啦啦咁樣都可以，都唔係無啦啦㗎啦，係靠自己嘅，殺出一個血路，係咪先？咁阿伯，你喺跳舞嗰個咁多年當中，會唔會有啲咩受傷嘅經驗咧？哇，好多喎！你自己跳舞，你都有受傷啦。我跳舞，我年年都受傷一次啦，成日咬齊一次，係啦。咁你最嚴重咧？
最嚴重都可能是一些勞損嘅嘢，因為我跳嗰啲係 popping。Breaking 就反而傷害性大啲，因為佢動作比較大啊。你會見到成日人哋倒立彈啊、托馬斯啊、top walk footwork 啊嗰啲，嗰啲係 breaking， 個傷害性好。都比較大，但係佢哋成日用個頭去轉落個地下度，其實成日都整到條頸嘅應該會。其實咧話傷害話大嘅，但係都你作為一個好好嘅 B-boy， 佢係識得保護自己。嗯。嚇，變咗係都係一個專業，佢跳到咁上下咧，佢係知道啲嘢點用咧，係唔會咁容易受傷。哦，咁你自己勞損可能比較多啦。咁如果表演嘅時候有冇啲咩深刻嘅經歷咧？哇，有喎、啊！嗱，早前啊，就啱啱早前，啱啱嘅，咁就有一個飛行日啦，咁自己間 studio 去同一個品牌合作 New Era， 咁就我係要喺架飛機上面，我講飛機唔係真係入燃油嗰啲喎，之前有一個飛行日，咁咧就有條跑道嘅。咁大概有六米以上咁高，你跳十米得十，唔係跳跑道得十米，唔係跳十米得跑道，跳跑道得十米。咁我哋又要我嘅 dancer 咧，即係我自己嘅 studio， 佢哋就有三個 dancer， 咁我係技師，total 四個人，我哋要表演完啦。其實表演完梗係好緊張，想跳落去啦。咁最深刻嘅時候，其實我係受傷咗啊嗰下嚇，咁就佢砌出嚟嗰架嘢咧，就用鐵架嚟嘅。實在是太笨重了，是其實實在喂，其實你推出去鐵架嚟嘅喎，應該係好重好快咁樣，基本上你一推直直，咁不如直接推你落去咪算咯。咁啊唔得喎，你要合作翻呢、這個個比賽模式，佢有三個評分準則。第一，你嘅創意砌出嚟嗰架飛機靚唔靚？嚇，咁啊飛機啊重還重，佢有 lock 嘅四個 lock 嘅，我哋就整埋上去嘅啦。咁啊 New Era 嘅負責人員啦，同埋。我哋去合作，咁搞咗呢架嘢出嚟啦，咁上面有頂帽啦，嚇，咁就第二樣嘢係咩咧？你嘅表演，第三就我哋跳嘅遠度啦，係啦，咁話説，咁你成架人係咁衝喎，我係企最後喎，佢係硬喎，咁如果我諗，如果硬後得唔得咧？我係諗下，一落去我咁樣，如果硬後同架嘢離開，咁每個人都會飆前噶嘛，我如果搭咗落個架嘢度，我就真係好大鑊，係咯，咁我寧願同佢一齊落。我打死都唔理開佢，其實係變咗我一嘢仲散開，咁我又冇事受傷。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網睇翻啲片段，揾翻佢係啦頭先所講嘅嘢，咁你就會知道有幾危險。佢當時嗰個心情係點樣？佢真係如果再摸再歪少少，佢真係插咗落去嗰個啲架度。因為其實佢頭先都形容過個架其實係鐵架嚟嘅，係你諗下啲架咁尖。一插落去會點樣？係咯，同埋嗰架嘢落咗海，佢都冇散過。係，同埋我見到落咗水之後，你都一段時間都未上翻嚟喎。嗱，呢個係第二個危險。第一個危險啱啱講完，第二個危險就係你要揾窿捐。哇！呢啲就嗰日我真係又要戴，又要驚，又要戴頭盔。落到海仲要揾窿捐嗱，所以諗定㗎，你呢 set 冇㗎冇㗎。咁就因為佢係成個翼嘅翼咧，佢係冇窿啊。我沉咗落去嘅時候係黑曬，咁我係一味係咁遊。去玩一啲好光嘅地方，係有光就即刻向光嗰邊遊，游下就捐咗上去水面，又透咗氣，咁又哇舒服曬。哦，嗰陣時佢叫我咁耐未出嚟咧，啲蛙人已經跳咗落水啊，佢揾我，但係咧落到嚟我又出咗嚟啊，就係咁咯。咁都好，咁即係佢哋其實都有呢個預備，即係知道可能會擋住咗，咁就有蛙人去救你嘅。其實做得呢類型嘅活動都會有呢啲咁嘅。人在旁邊看實的了一定、其實早前的活動那天是落雨的、其實是的，我們都擔心，因為它一落雨呢、跑道已經是很善的，幸好、我們跳完、有四十幾五十格的完了才落場大雨、但跳舞的時候地下都是善的、善的，咁就小心啲咯。你對鞋都跣嘅喎，其實我睇得出。跣噶，都要全部就住，因為我係跳 popping， 咁另外有兩個 B boy， 係啦，有一個 red card 嘅女仔。哦，咁演藝方面，你未來有冇啲咩安排啊？不如你講下你點樣入行啊？我相信好多人都好想知嘅。點入行？係啊。其實即係入電視圈。入娛樂啊。娛樂。演藝啦。其實我覺得跳舞已經係一個娛樂事業嚟㗎啦。咁以前我係拍過好多廣告啦。跳 popping 嘅人唔多啦，講翻以前。
咁啊自己數數埋埋五隻手指數得曬啦，其中一個咁樣喺香港，全部都同跳舞有關嘅。係，全部都同跳舞有關，包括你哋兩個，一係跳舞先識我嘅啫，係咪先？係啦，咁我又因為跳舞，所以先至有呢個節目去上，係咪？咁就以前跳下跳下嘅時候，又喺電視度玩一啲唔關於跳舞嘅比賽，但我都有玩，叫有招出招，我唔知道有冇睇過。冇喎，咩嚟嘅？係一個阿李思捷同阿阿基啊，嗰叫咩嘅？鄭中基係。哦，即係大台。係啦，係啦，咁就。去做呢個表演，咁我入去跳舞嘅，咁我記得我自己一分鐘攞咗7300蚊獎金，咁啊過第二關，如果過埋第二關就有十皮嘢啦。不過嗰一關就發蛋，發一分鐘，發完之後咧，我好後悔，掉轉頭三秒跌咗落嚟，我攞唔到嗰10萬，但係得我嗰一集就攞10萬，你係咪有印象？係啊，有記憶啊呢個。我未講啊，呢個我講啊，繼續。係有招出招第三集，你可以去找翻嘅，系啦。系我記得發蛋呢個情節喎。好多有咩 Y2K +01啦，檸檬茶廣告啦，其實好多啊。麥當勞又有啲唱歌你卡拉 OK 見到嘅 MV 啦，會走到陳奕迅啦、側田啦、Boys 啦、新 Boys 啦，咁你會見到我喺度跳舞，同埋 Regine。哦，我哋都有合作嘅。果然好有經驗啊！咁嚟緊有咩安排咧？嚟緊暑假，暑假有啲咩？暑假多咯，暑假可以講翻我而家嘅嘢嘛。因為我以前自己就一個人去跳舞啦。跳到呢一刻，我自己都開咗間跳舞學校。其實即係開始創業。其實已經算係啊，已經自己其實我覺得自己出嚟教已經係創業緊嘅，因為我嗰陣時教咧。不是一間 studio 簽死我，我是周圍去啲 studio 教，跟住自己有啲私人班。嗯啊、後尾搞搞下咧，就儲咗啲子彈啦，咁就開咗間跳舞校，叫 Jam City。你都係幾多粒子彈啊嘛？其實呢間學校咧，我想講一講少少嘢嘅。咁啊希望又可以幫自己去做個宣傳啦嚇。咁、就咁難得咁有機會啦。咁、我呢間跳舞校 Jam City， 除咗係跳舞，唔係淨係跳舞嘅。關於 hip hop 嘅，譬如你話捽碟啦，我哋會有教捽碟嘅 beatbox 啦，我唔識啦，所以等我嘅 partner 嚟。嗱，我嘅呢度有 beatbox 啦，就有塗鴉、graffiti、hip hop 四大元素，跳舞、捽碟、beatbox、graffiti 喺曬度。咁就叫 Jam City。咁希望我喺呢個平台度咧，唔係淨係搞跳舞咯，我係想香港嘅 hip hop 咧係可以去健康去發展。即係發展一蓬勃再快啲，其實香港應該很好噶，但可以再快啲，我覺得再加上我而家做嘅工作唔係淨係一個人孖八就出去表演咁噶啦，我係要去編舞啦、編排啦，跟住而家做完呢度，你開完一段時間之後，發覺自己都唔係淨係做編排咯，係做好多 organize 嘅嘢，譬如策劃啲活動啦，去搞 event 啦，譬如 Red Bull BC One 一啲街舞嘅大型嘅跳舞比賽啦，同 Red Bull 合辦咯，我哋。啱啱搞完嘅啦，咁啊早前啦，呢個係早前嘅，咁啊近期啲嘅，但都係早前嘅啦。就同 Red Bull 啦、New Era 啦，同埋自己嘅 Jam City Studio 啦，去做一個單位啦，就搞呢個飛行日嘅，咁啊出席咗其中一個單位咁樣咯。咁希望幫助到去合作同 New Era 做一個一個時尚嘅品牌啦。咁同埋我哋又表演埋啊嘛，用埋頂帽去玩。街舞有一樣好處就係啲嘢夠 free 到咧，係可以乜嘢都 jam 埋一齊，橫掂乜嘢可以 jam 埋一齊，訪問又可以 jam 埋喺度。咁我可以開一間公司叫 Jam City， 呢個城市需要去多啲去融合啊，一齊 jam， 係就係咁解啦。點解你會中意跳 hip hop 咧？其實點解中意跳 hip hop 啊？我嗰種武裝叫 pop， 幾時開始跳啊？2000年10月。哇，咁記得以前嘅嘢，點解咧？其實我表哥帶我出嚟跳舞嘅，我表哥係一個 B boy 嚟嘅。哦，咁點解你冇跳 B boy 咧？冇跳 B boy 我有跳識少少啦，咁就扮唔到代表啦。咁就因為街舞係分三種嘅，你見到狂舞 part 啱啱講過裡面啦，有邊三種咧 ？Popping 彈咚咚，係用肌肉去 pop 嘅。即係呢個係自己嘅專長。Locking 男主角都有做啦，係啊。早知我哋今日 book 個 dance studio 啦。唔使。唔使噶，唔使噶，跳舞咧上 Jam City 都可以，但係補多句啊，你要跳舞咧，唔一定要喺跳舞學校嘅，嚟學就喺跳舞學校啦，因為對於一個街舞人嚟講咧，喺邊一度都係自己嘅舞台。
包括坐喺張梳化度，呢度已經係表演緊嘅。咁似我只歌個主題嘅。係咩啊咩啊咩啊！喺任何地方都係四面台咯。係啦，我有聽過。其實我有攞你歌嚟跳過噶。咁好。即刻跳喎！因為監會嘅人咧，係可以聽到一首歌咧，佢係可以即刻去表達到出嚟嘅。嚇！呢樣嘢就我中意嘅地方。點解你唔拍片啊？點解唔拍片？你咪拍緊咯。你會放上網噶嘛？唔係拍你跳四面台啊嘛！你下次拍我，同埋你知噶啦，好多嘢都要版權噶嘛，我經用咗你又話要收版權。系啦，咁你如果唔敢讲，你首歌边度值钱啫？系咪先？唔系，都系啲人好中意摆啲 cover song 上 YouTube 噶啦，去做 dance cover 啫嘛。系咯，都可以，有机会，有机会，系啦。你话有机会喎，一定拍，一定拍，会咁样得唔得？快啦，系咁。头先讲到第三种，第三种啊，就第三种就系 breaking 啦。嗯 ，breaking 嘅就你见到好多倒立弹啦，托马斯跳埋。嗯。淨係隻手指做唔好摸咯。咦？喂，我想問咁狂舞派就有一 part 咧，咪影嘅影子嚟嘅隻手嚟。哦，隻手唔係我嚟嘅，我啲朋友嚟。哦，但係你哋編排嘅都係。啊，係一啲係玩啲影子嘅。因為影子藝術係一個係好 visual art 嘅另一樣嘢嚟。嗯，係好多啲跳舞嘅片啊，都好多時有用呢一樣嘢嘅。係啦，但佢擺上熒光幕度，我又幾中意拍㗎。佢好靚啊，靚㗎！因為通常都喺舞台上面用㗎，係好少喺啲 dance video 度出嘅，唔係都多，但係咧電影就少啲。電影少，係啦，電影就少啦。特別係香港。係咯，我發覺呢套電影其實佢嗰個排練嘅嘢比拍攝更多。啊，其實都係嘅。首先就影子舞啦，咁我又要揾景啦。其實我聽過導演監製講好多噶啦，咁就工廠區又有啦，再加上其實你街舞嗰啲省咗牌咧，係要排嘅，排我其實排咗14年，就係浸嗰樣嘅 visa， 所以唔係我自己啲嘢唔可以，即係唔可以咁樣表達出嚟嘅。即係其實你哋呢套電影嗰刻，你哋都有你哋個舞蹈個 step， 一定有嗱，你會見到，因為你知你哋跳街舞很多時候都是 freestyle 噶嘛，會唔會話哇上到鏡頭，我個位都差不多噶啦，但係個動作不同咗嘅，會唔會咁樣？其實要度噶，我哋都要諗埋個安全性，因為跳舞都有一定嘅危險，不能夠會一定要確保安全咯。同埋我哋跳嘅時候，freestyle 嘅意思唔係亂咁去喐。每一樣嘢有基本功嘅 ，popping 有 popping 嘅基本，有佢嘅歷史 ，locking 都有 ，breaking 都有。導演監製揾到我哋就。因為我哋知道呢啲嘢太清楚，我哋可以將呢啲嘢去跳翻出嚟，同埋不過你要就鏡頭真係啦，有一樣嘢咧係比好多嘢付出得更大嘅，譬如你見到成班人跳，哇好靚好睇，一個人跳都可以好靚好睇，但係一個人跳嘅難度更加高，排嘅長度亦都更加耐，因為呢樣嘢要浸出嚟，嚇就係咁啦。咁你嗰、那個嗰個 studio 咧，其實都係有教班噶嘛，咁你會唔會有教小朋友咧？啊有，特別係禮拜六日。都係教到會唔會教到好危險噶呢種？啊唔會，家長唔會擔心嘅咩？嗱，我已經諗埋噶啦，咁啊家長一定好擔心佢嘅仔女，但係睇完好多嗱嚟緊啱啱呢輪狂舞派啦，咁啊之前電視有一個跳舞比賽啦，跳舞霸啦，令到街舞咧係會更加蓬勃起嚟。甚至會被人認講，哇！會唔會咁會唔會學壞啊？已經冇呢啲問題出現嘅。如果有講啊，呢啲問題已經係 out 低嘅啲人嚇，應該要支持仔女去跳舞同埋佢嘅夢想咯。至於你話安全方面咧，家長好擔心，我哋做出曬安全措施。嗯，係啦。咁其實你創業你心底裏個目標就係希望令到 hip hop 更發揚光大，係咪咧？哇！呢樣嘢太大啦，冇話發揚光大咧，其實。這件事不是只有我一個的，是如果在於香港來說，是香港每一位 dancer 的，我覺得是這樣的。那當然也要加上政府的 support 啦，那當然啦，因為你的場地啊，喂，他們，譬如他們搞比賽啊，政府，即是地方過去給政府，政府批不批都是一個問題來的嘛，是啊，是啊，因為你寫這些經過很多手續的，等到他回信我都不知道等到什麼時候。其實我也希望政府可以即給多一些場地給跳舞的人，即除了 hip hop 或者街舞，其實有一件事即對類似舞蹈的啦啦隊都是很需要場地，還有設備上的配合都很重要，場地方面除了，
同埋你講到呢度咧，我都可以講一講嘅。咁有陣時唔可以成日靠政府嘅，咪靠自己咯。所以我自己開咗一間 Jam City 嘅 studio， 係俾你哋啲街舞人去練習嘅。係啦，就係逢星期日三點鐘入上嚟玩。係啦，無論你跳 popping、locking、backing、house、hip hop、jazz、啪啦啪啦、拉丁舞都好，你上嚟跳啦。我每一個只係收翻$20，送你一個嘢飲，咩杯又得。佢係唯一冇講嘅係。芭蕾舞、哦，芭蕾舞呢招噶，芭蕾舞乜舞都得。你冇講 jazz 分啊，其實。咁 jazz 分都得咯，咩舞都得。哦，好，好啦，多啲上嚟練習。係啦，不如同觀眾，尤其是年輕人講下，有啲乜嘢鼓勵嘅説話同佢哋講咧？啊，首先我想鼓勵年輕人就你哋要為你哋自己嘅夢想去做咯，唔好覺得自己唔得先。首先第一樣嘢，你要有夢想去發呢個夢啊！但係發呢個夢咧，唔好淨係得發字喎，你要做喎、啊。如果淨係瞓覺唔做冇用嘅，醒咗冇嘢啊嘛。但係呢個夢不一定要發，瞓覺又發，起咗身都要發去諗，諗諗下你就會去實踐，實踐就要做，做咗下嘅時候要相信自己，遲早一日係一定得嘅。嗱，聽到未啊？豁出去啦！豁出去，豁出去！有冇跳過？冇跳過，但可以都跳嘅，選擇跳唔跳嘅啫嘛。咁講翻媽爸自己，你係一個全方位嘅發展中嘅演藝，全方位，係啊，表演及娛樂業務工作者，係啦，呢個 term 係屬於 Jeffrey 嘅，而家係借俾媽爸用啦。咁嚟緊你仲有啲咩工作安排啊？幕前啊，幕前啊，幕前就哇，嚟緊有啲表演啦，咁就我會做因為嚟緊我都會同一套電影合作嘅，咁都係跳舞嘅，咁我亦都會編排啦，亦都會去拍嘅，咁咩電影咩名我就唔講住啦，好，係啦，但係到時可以講少少嘅，咁就好似話有羅志祥，好似話有客串嘅成成，我唔知道。哇，好期待喎、啊！好啦，咁希望你順順利利，係所有嘢都發展非常之順利。同觀眾講聲拜拜先，拜拜，拜拜。